Hello，既然啦，小神啦同你哋推一套咧，我哋實領銀湯嘅一房一廳，我覺得呢個一房一廳啦真係超級平啊！我哋依家睇下呢個咧係一個大門啦，咁啊我哋入嚟咧呢個咧有個細嘅花園啦，呢度咧可以擺個鞋櫃啊，你哋自己咧做個鞋櫃可以擺好多鞋。咁啊我依家就係入嚟呢度啦，呢度咧係廚房啊，呢間一房一廳啦，佢裏面廚房裏面咧係有燃氣嘅。實領銀湯咧有好多單間咧係冇燃氣做飯嘅，但係咧呢度咧佢有燃氣可以做飯。咁啊咧我哋依家咧喺呢度咧喺廳度，業主咧佢封翻呢個陽台啊，咁啊呢個陽台窗啦佢使咗1萬幾啊，就係可以慳咗1萬幾啦。可能我依家係睇下裏面嘅主屋，咁啊呢間房咧係業主咧係買咗呢種床啦，同埋咧景觀啦，睇出邊咧係3件嚟嘅，你覺得係3件啦靚唔靚啊？咁啊咧洗手間咧係乾濕分離嘅。你睇下呢個價錢咧，到底有幾平咧？20萬出頭就可以攞埋呢間屋啦，同埋咧呢間屋咧，同埋係高層嚟噶，唔係低層。一個人2個人咧住埋呢個一房一廳啦，真係幾舒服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可以聯絡我啊。